你話嗰個咩陸明霞，咁講聲我哋山神都有嘅。山神再度大顯神通，謝晶爺擊敗陸明霞。你話俾阿晶爺睇到會點諗？分分鐘啊即刻換女主角。咪咩？唉，傻啦！晶爺醒目仔嚟嘅，冇你咁小氣嘅。佢翻咗嚟睇通啊陸明霞借佢過橋噶咯。我唔理邊個借邊個過橋啊！咁講聲我哋山神就唔得啦。呀！大細媽，你哋放心啦，我會同明霞講，叫佢以後唔好拖山神落水噶啦。咩拖佢落水啫？呢啲頭條新聞佢好恨噶喎。呢啲頭條新聞啊，佢唔恨啊，我都唔恨噶。公司叫我哋轉地下情啊，唔係叫我哋煲大新聞啊。呢啲大新聞你梗係唔稀罕啦！你哋兩個而家咁紅，照你咁講出嚟，你稀罕啦，係你撩出嚟噶啦。我冇專登撩，係你同啲記者講話唔中意我，叫我照鏡。我冇講，我要你照鏡，係小紅姐講嘅。就算係小紅姐講啊，你係我男朋友嚟㗎，你應該同佢哋解釋㗎嘛。你明知道呢啲嘢成日都係傳嚟傳去，越傳越衰㗎啦。總言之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大家都唔好講大家，咁咪乜事都冇咯。好啊，由今日開始，你同我都唔講對方，但係你應承我，你唔准再講山神，唔准再針對佢。我唔想因為我哋嘅事影響佢嘅發展啊！你唔好再喺我面前提山神呢兩個字，我就唔會記得呢個世界上有一個人叫山神。山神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啱先知咋。原來琴晚咧，大細媽為咗報紙單嘢鬧咗成晚。應該我講唔好意思嘅，明霞唔應該拉你落水嘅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同佢講咗噶啦，佢以後唔會再講我哋兩個嘅嘢。哎呀，我啱啱就諗住嚟同你講咧，叫你咪同佢講啊。唉，呢嘢只有越描越黑㗎咋。唔怕嘅，明霞會講道理嘅。其實女人咧對呢啲嘢咧至敏感㗎啦。不算啦，唔講你講咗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走啦。啊，我想同你講啊，你小心咧，阿晶爺陣間可能會整蠱你啊。因為我琴日聽阿澤哥講咧，佢睇完報紙之後咧，嬲到慶合合一粒聲都未講過。哎呀，佢好似冇揾過你啊。咁唔講啦，嚇，我走啦，執生啦。改咗戲啊？係嘛？唔改得咩？得。喂！屋底榻榻米同我搬走晒佢，後生仔掂唔死。你知唔知貧僧係邊個？唔使講啊，我邊個都冇面俾。善哉。你唔係陸小雞，又唔係花滿屋，你係邊個？貧僧就係佛印。佛印都冇面俾。喂，耍我！喂！哎呀！睇你條命咩？由於有好多聽眾寫信嚟，話想聽多啲靚歌，哇乜咁邪啊！咁好啦，我哋由今晚起就取消接聽聽眾嘅電話呢個環節。首先送俾大家嘅靚歌呢，就係小心女人啦。唔聽我電話就得噶啦，你估我唔識打信？陸小姐，係有人送咗份禮物嚟啊！哦，梗係我啲歌迷定啦，唔該。使哇，好大份！小心啲喎，上一次收過炸彈啊！你估係你咩？成日叫人哋飛老公，係人都整鬼你啦！睇下寫咩啦？你咁衰，我要5秒內睇唔到咩嚟㗎？咩啊？
炸死你！間中有搞錯啊！睇清楚㗎！搞埋啲咁嘅嘢，黐線嘅真係。你又嚇到我！係啊，當佢未啊？阿晶爺，你場戲冇咁長㗎係嘛？我中意長就長，短就短，甚至 cut 咗佢都得。以後 reception 有啲咩俾陸明霞，你會行快啲添啊！唔係都行開幾尺遠啊嘛！主要成公司啲人都講呢樣嘢，冇乜新意。不過佢而家真係折墮啊！得閒到咧，晚晚嚟呢度咧，同阿紅藝做節目喎。佢仲話以後要唱好啲歌啊！乜佢仲有歌唱咩？嗰個陸明霞都唔知做乜嘢咁乞人憎㗎，日日都咁多信嚟鬧佢喎，就全部都冇回郵信封，一個郵票都冇啊！哎呀，仲走嚟做節目啊，盞顯世啦！咩啫？而家啲信假嘅咩？再係咁樣啊，我實同老總講啊，叫佢揾多個人翻嚟台信啊！又收工。培培，乜今日通告有你咩？冇㗎。佢哋話加戲喎。你拍完啦？我就得㗎啦。啊係啊，包餅咧我都食唔晒，留翻張肚我食啦。多謝你。好彩你嗰日提醒我咋，原來骨屋釘場戲啦，阿晶爺咩安全措施都冇做啊，我都唔知佢想點玩。咁你自己小心啲啦。嗯。我走啦。再見。晶爺。只要將呢兩把葉連成一體，再以雙手高速旋轉，產生氣流，形成旋風。皇上，你話夏天有把咁嘅嘢係咪好盞鬼咧？唔知皇上有冇興趣當你好似產品呢？啊，請皇上恕罪，此乃微臣失職，並未好好管教下屬。你生性啲啦。啊，皇上，微臣有方法破佢嘅鐵布衫。咁你有啲咩法寶啊？皇上，只要將硫磺、木炭放喺一個好狹窄嘅空間入邊，例如佢個口，再放一粒鐵珠喺入邊，一經燃點，固體變成氣體，氣體產生強大嘅氣流。咁到時粒鐵珠就會咇一聲咁樣彈咗出嚟，威力仲可以斷石分金，鐵布衫當堂就變成一件內衣。不過細路仔千祈唔好學啦！咁成唔成功啊？仲差少少。奪命提示已經上架啦 ！TVB Anywhere Love America 上架啦！北美嘅觀眾想即刻收睇，就快啲去下載下面呢個藍色嘅 Apps，免費煲劇啦！